話說早幾日我先至知道，原來鍾景輝King Sir 佢已經走咗啦，而報道亦都就話佢喺睡夢中安詳咁樣離世。咁我就喺度諗，哇，其實我哋今日真係唔知聽日事㗎喎。今晚你可能去瞓覺，聽朝有可能醒唔返，所以我就想嚟到大家面前去問大家，你今日信咗神未啊？我知道有啲人聽到之後就會話，哇，又有人講耶穌啊。係啊，我今日係嚟講耶穌嘅，但係我係為你好我先講嘅啫。因為我相信就係你信神之後呢，你得永生嘅。信神之後，你有咩事走咗啦，你係會上天堂，而唔會係去到一個長期受到折磨、呃、長期都要受到病痛困擾嘅一個地方咯。咁所以我就今日想邀請大家去認真諗下，希望大家可以早日決定去信神嘅。咁如果你真有考慮過呢樣嘢嘅，但你唔知邊度開始呢，唔緊要，只要你誠心去祈呢個禱就得噶啦。你可以跟我祈呢個禱。主耶穌，親愛天父，我為咗我所有犯嘅錯，所有犯嘅罪，我誠心去懺悔，誠心去同你講對唔住。神啊，我相信你係愛我哋嘅，我相信你係犧牲耶穌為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死。我由今日開始，我願意去接受你，我願意去將我生命交俾你，我願意去相信耶穌係我嘅救世主。求你繼續帶領我，求你繼續去幫我遵從你嘅教導。多謝你嘅神，呢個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而祈求，阿門。就咁簡單，你祈咗呢個禱之後呢，咁已經係一個成功嘅開始噶啦。咁之後呢，就慢慢咁樣，透過閱讀聖經啊，透過崇拜啊，去繼續去行呢條純潔嘅路。唔簡單嘅。我自己耐唔耐都要，唔係耐唔耐啦，每日我都要祈個禱，因為我唔係完美咯，我都會犯錯，我都會可能講嘢有時可能會難聽啲，可能做嘅可能唔啱嘅，咁我都要懺悔嘅。咁只要你即係有心去跟耶穌，有心去信佢，你真心信佢嘅，好肯定有咩事你走咗之後，你係會上天堂嘅，而唔會係去一個長期受到折磨嘅地方咯。咁係咯，都係嗰句啦。今日唔知聽日事嘅，咁我都希望大家可以認真去諗下，去做呢個決定。將你生命交俾神，相信佢。我希望你唔係希望啦，我相信你係會得永生嘅。咁係咯，就係咁。願主保佑你。